早晨啊，林文四講，今日講就係，立法會李慧瓊真係好嘢。佢話：喂，90席係定咗落嚟嘅，唔可以咁樣即刻改嘅，需要時間慢慢改嘅。況且我哋立法會舊年呢一屆都做咗好多嘢，通過好多法例啊，不假思索地通過，盲目通過，即係通過好多，但係有冇做嘢真係天曉得啦。根本民間個個都睇到90個嘅方案裏邊，真係做嘢都數10隻手指可以數得到啊！有啲仲係做 KOL 喺度廢噏將自己講嘅嘢咁啊拍埋片咁啊view奶啦，又賺多筆啦。仲有啲根本就係冇自己嘅主見嘅，上面講乜佢就講乜啊！鸚鵡議員真係離晒譜啊！咁邊度做嘢啊？你啲市民認識嘅立法局議員啊，有名有姓嘅真係數得出啊！不過我個名我都記得，哇！真係阿迪迪仔謝偉俊江玉歡呢啲咩陳健波呢啲呢啲出位人士咁梗係知啦四方果李梓敬葉劉等等真係一愣層，跟住其他嗰啲咩紅咧，嗰個方紅係一個做社會福利嘅啲研究員我真係唔中意咁啦咁有一個經濟專家係嘛，都有嘢講嘅，咁即係呢啲我叫做知多啲名嘅人其他嗰啲真係唔知嘅嗰啲啲中資企業嚟講嗰啲港漂真係我真係唔識佢跟住就話做生意仲要教下李嘉誠做生意，做生意嘅人根本就無寶不落根本就冇祖國嘅。咁當然啦佢借祖國過橋嘅螳臂擋車，佢點一個商人點可能對到美國咁一鑊買一鑊話放咁等國家即係個反彈處理啦。你究竟係懲罰呢一個人啦，抑或點樣咧？真係我唔知你用咩罪名咧？佢違反國安法好似又唔多掂壟斷法，咁佢都唔係霸晒你啲港口啲外國嘅壟咩斷啫，嘥氣啦！無知。